住澳洲留學生嚟到新導遊，呢一度就係西澳版嘅波爾多 Margaret River。中意莊園美景嘅一定唔可以錯過。距離 Perth 大約3個鐘頭車程。第一站嚟到 Yelling Up 嘅 Canal Walk， 風雖然好大，但係企喺呢度咁壯觀嘅懸崖邊，都會忍唔住睇多陣。入翻山林就嚟到本地酒莊 Amelia Park 嘅餐廳，唔止試到香醇嘅紅酒，仲可以坐低食到一餐好 grand 嘅 lunch。我嗰份羊架真係好食到想再 encore。食完飯就嚟到依間好低調嘅薰衣草花園，入面除咗有各種嘅薰衣草產品，而佢嘅薰衣草軟雪糕係我食過最濃味嘅，真係值得一試。原來 Margaret River 除咗紅酒出名之外，朱古力都係地道特色，由果仁、橙味到黑朱古力，你諗到嘅口味呢一度都有得試食。回程嘅途中嚟到 Busselton Jetty， 呢度最啱睇日落，小火車都好得意。可惜今日日落同小火車唔可以並存，雖然旅程有啲遺憾，但係有藉口俾我再嚟呢個地方。希望下次可以坐住小火車睇呢個鹹蛋黃，唔知你哋又會唔會中意呢度呢？